影幅相先啊！喂，你快啲嚟！你呢啲好惡頭，呢個嘢好惡頭，你揸住，揸住。鐘哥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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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點啊？醒冇好喎！哇！呢條友走嚟做咩啊？我唔識佢。益仔，走過嚟，100蚊。哇！你影人下邊嘅，呢個係影人下邊。係啊，咪影下邊喎。就係冇影上邊啊！嗰啲角度寫得咁曳㗎。哇！今日好多人啊，咁多人啊，今日好多人喎。係啊，行邊邊行嗰邊啊？好多人呢邊，係咪嗰邊啊？哦，呢邊呢邊。呢個影相啊，好咩？誒，影喺呢度。窒下。早晨。喂，好埋傾偈得㗎。早晨。喂，張仔啊！咁啊，佢有點冇咁醒嘅喎。醒啲啊！喂，豬。喂，咁啱嘅喂。去邊啊？我哋嘅資深華籍領隊小老闆。華籍啊！犀利真。嗰啲咁嘅要華籍啊，有分。即係三有冇開到呢個。上啦喂！喂，金樂索靚仔，不如你個唔係有片啊！翻嚟啊！有片啊！你可以唔認啊！冇錯啦！你可以唔認啊！有片嘅！你有冇睇過？喂，早晨。牌啊！佢話幾日之前啊已經見到㗎啦，即係嗰個大會。嗱，我哋自由咧就喺5月14號就隊慶，19圍已經爆棚㗎啦。如果做想開嘅咧，係資深華籍領隊史老闆。做咩唔知㗎？聽到啊？未溫體。喂，做乜企咁高啊你做乜企咁高啊？你高過我唔得㗎嘛？你企嗰度啊！呢度㗎。哇！炒友啊，企嗰個位大佬，企喺嗰個位咁高啊，真係高得滯啊又。即係 K 有線，喺呢個 K 有線，喺呢度咧塞人啦！佢就問我記得嗰條路上啊，咁樣我掹繩嗰度我話知啊。而家我哋有一條路就好行啲嘅，我哋會喺十文鬥大優，十文鬥大優後下晝咧就沿住呢個麥理浩徑嗰度落翻去接翻呢個英
頭山嘅郊遊徑，就落翻去呢個你條屋村新村。咁我哋飲茶咧就會喺你條屋村出啲去嘅深水埗，喺舊時嘅宇宙商場嗰度有間酒家。唔好同我賣廣告啦，總之宇宙酒家得一間酒樓嘅啫。咁其實有好多其他酒樓嘅，你自己揀啦。大隊話會喺宇宙酒家嗰度飲茶嘅。咁大概行程係咁上下啦。咁呢排咧雨水多啊，呢條路線咧逢係落緊雨就唔可以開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收集上面嗰個山嗰啲水咧就好勁嘅，有幾個間口啲水好大嘅。佢收集嘅水又多，但係佢去嘅水又快。所以但係如果琴日好天翻咧，嗰啲間口都過得到㗎啦 ，OK 嘅。但係即係大家要小心啲啊！點解咧？落過雨之後咧，嗰啲側邊咧梗有濕滑啲嘅，大家要認真小心，咁就 OK 㗎啦。呢條係熱天線嚟嘅，如果你好天咧，真係好舒服嘅。不過啱呢排雨水多咧，咁就或者會跣少少，大家小心啲，咁就 OK 嘅啦。大概嘅情形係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唱埋呢部歌起步啦。1、2、3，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像神兵勝威壯，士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共隊友去闖行天。領隊接駁有啊有啊，係啊，收咗好多啊！佢有今晚冇嚟，冇出，安國冇出。咩啊？